今日我要整高級版嘅 Oreo。Macaron 有俾人稱為係最難整嘅甜品之一，簡單幾個材料：杏仁粉、糖、牛油、重奶油同埋雞蛋，製作高尚而昂貴嘅法國甜品。外貌成個漢堡包，但食落去就係一個高級版嘅 Oreo。外層要做到外脆內軟，而夾心就要帶住香濃嘅牛油味。網上有無數咁多嘅影片去試探如何製作出最究極嘅 Macaron。我自問對甜品都有一手理解，有整過芝士蛋糕、曲奇餅、牛油朱古力餅。雞批計唔計㗎？Macaron 對我嚟講應該唔係太難啫。Hi，just call me Chris。今日我要嘗試一剔過製作出最完美嘅 Macaron。要製作出最完美嘅 Macaron 咧，或者任何嘅甜品，第一步就係需要有一個嘅餐單。嗱，咁我咧就喺網上面揾咗一個嘅 Macaron 嘅餐單。係 tasty 嘅，咁佢有條片咧就係示範埋點樣去整添嘅。咁若然跟足晒呢個步驟，咁應該整一個完美嘅 Macaron 就冇乜難度啦，係咪啊？然之後咧就買材料啦。Macaron 8g，係兩包。呢度咧就係我要整 Macaron 所有嘅材料，唔係講下笑啫。呢度咧乜都冇啊，我放晒落雪櫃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整 Macaron 嘅所有材料啦。點解我坐喺度咧？就因為我冇一張高啲嘅台俾我一路企喺度一路整嘢食。恭喜大家第一次睇人坐喺度就整蛋糕，唔係蛋糕嚟 ，Macaron 唔係蛋糕，整餅乾，整餅乾。咁咧呢度我有個第二個 camera，咁佢都幾好嘅，因為佢已經幫我分晒類咧。我去到嗰陣時候唔需要特登慢慢去揾究竟係邊一啲啱整 Macaron 嘅。我諗係要開始啦。咁就為咗公平起見啦，真係挑戰我自己整甜品嘅能力呢，我就唔會睇嗰條片呢，就係學習任何嘢嘅。我就會純粹係睇呢個餐單，就睇下我可唔可以整到啲完美嘅 Macaron 出嚟。咁因為如果睇片的話呢，我可以學到好多細微嘅嘢。OK， 開始。咁一開始第一步都係磅嘢先。需要磅麵粉，我要磅夠95g 嘅杏仁粉。我呢個杏仁粉係100g，屌唔磅。OK， 我唔使磅杏仁粉，個5g 唔會死嘅。跟住咧，我就210g 嘅糖霜，呢啲糖霜，呢個200g 喎，算啦，個10g 唔會死人嘅。呢間嘢啊 OK 喎，你幫我計好晒數。咁我要磅啲咩啊？我要50g 嘅糖 ，OK， 我要50g 嘅糖，跟住230g 嘅牛油。之後仲要360g 嘅糖霜 ，shit， 淨係買咗一包啫喎 ，shit， no， 我真係淨係買咗一包啫喎，點算啊？我睇下仲有冇之前整落嘅可以用。好，應該唞晒氣。咁啱咧喺我屋企整類似蛋糕嗰個櫃度咧揾到，應該係未開嘅糖霜，都有200g 嘅。唔夠360g 啦，點都冇所謂啦。我哋唔好食咁甜啦 ，OK？ 我哋唔好食咁甜啦。第一步係點啊？即係將個材料半茶匙嘅鹽，慢速攪勻佢。好啦，呢個應該夠大㗎啦，係嘛？夠唔夠大啊？夠啦，連個畫面都擠唔落。撲街仲要攞鹽。佢上網咧就其實要係篩到好均勻嗰啲杏仁粉，但係咧我都懶得篩啦 ，OK？ 我覺得你唔篩咧應該冇問題嘅。佢尤其是寫住咩啊？超幼杏仁粉啊，係嘛？若然佢唔係超幼咧，佢唔係篩過嚟咧，即係 fit 我啦。210g 嘅糖撈埋晒，哇咁多糖啊 ！What the fuck？ 嗱呢啲咧都係寫住麥卡龍專用嘅糖霜嚟嘅，即係我都相信佢係篩過嚟㗎啦。佢冇篩過嚟咧，咁又係佢問題啦 ，OK？ 唔係我問題。呢個糖霜15蚊，呢個糖霜6蚊，即係我當佢篩咗嗰份人工咧就7蚊啦 ，OK？ 係咪7蚊啊？唔係，唔淨止7蚊，9蚊，9蚊，9蚊。然之後咧仲有半茶匙鹽 ，OK？ 攞鹽，隨心落就得㗎啦 ，OK？ 好
好，而喺另一個煲咧打啲蛋白，將剩餘嗰半茶匙嘅鹽 ，shit， 我將嗰啲鹽放翻去，我再攞個鹽，屌唔記得攞鹽。好，分開蛋黃、蛋白 ，OK， 冇問題。一直以嚟咧，你都覺得我好似係冇任何咧整甜品嘅經驗咧，嗱，我而家就教你啦，點樣去分蛋黃同蛋白最有效嘅方法。好，呢度個煲，一隻一隻嚟啦，因為個碗咧唔夠大。平時嗰啲左右嗰啲方法咧係得嘅，但係咧手夠乾淨咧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下面啲衣一嘢咁跌晒落嚟。咁就分開到佢啦，溫柔走，剩翻個蛋黃喺度 ，beautiful，perfect。點解香港嘅夏天真係可以咁熱？我真係唔係好明，點解香港夏天真係可以咁熱？跟住咧點啊？加多半茶匙鹽，好，慢慢打到佢變成泡態，再慢慢加啲糖落去。呢度得50 gram 嘅糖嘅啫喎，再慢慢加啲糖落去。你想唔想睇下搞啊？係咪可以用 turbo 啊？不如用 turbo。開始有啲起色啦，但係依然係都幾流質。呢一個步驟應該係最悶嗰個步驟嚟。咦？似乎 OK 咯，而家又試下啦。雖然唔係用手打嘅，不過我都幾淆底。OK， 搞掂。下一步加勻呢度同埋呢一個染色料，好，半茶匙，我俾咗少少佢會死嘅。OK， 我咧就買咗2個唔同嘅顏色翻嚟，紫色同埋綠色啦。OK， 我嘅諗法咧就係不如咧就將呢一樣嘢咧分一半，一半咧就紫色，一半咧就綠色，咁就可以咧上面嗰部分咧就係綠色，下面嗰部分咧就係紫色。我覺得應該冇乜問題嘅。我覺得我諗到方法點樣去做。第一步咧，揾個磅零先，磅下幾重先，440，即係話咧呢個去到220嗰陣時候咧，咁就啱好呢個一半。跟住咧，我哋都幾相信咧，要將啲乾料同濕料咧撈埋一齊，所有嘅嘢咧我都要分一半。651嘅一半，325，440，即係220就啱啦。點解392嘅 ？What the fuck？ 冇咗一半噶咯喎！喂 ，what the fuck？ 點解384嘅？係咪裏面啲泡太輕啊 ？Oh no！ 人手分一半啦 ，OK。其實我真係淆底咯，2個咁樣分開嚟整。因為最尾嗰個餅咧，一邊咧就脆到撲街，一邊就軟到撲街。Fuck it，I'm doing it。Shit！ 唔小心落多一滴。即係望落去個樣咧，都唔係好濃啫喎。650 OK，325啊，325係我目標啊，325。喂，唔係講笑，我個磅咪壞咗。呢度已經係我新撥出嚟嘅，呢度係我舊有嘅。嚇？我磅咪壞咗啊！我如果全部放晒落呢一邊，嗰個而家幾重啊？632？發生咩事啊？點解新嗰個632嘅？389？我每次拎走咁多。都係降咗少少重量，而家睇下另一個多到個磅係咩事啊？個磅係咪收皮啊 ？shit！ 咁我之前磅嗰啲啱唔啱㗎？啊！我唯有都係用肉眼咧去分一半出嚟。shit！ 呢一步我係要慢慢將佢撈埋一齊，我唔係要搞佢。Holy shit！ 啲蛋咧變晒湯咁樣嘅，而家都冇晒呢個彈性啊！真係變晒水咁喎，撲街啦！係咪等太耐啊？好，我搞掂咗呢一個綠色嘅顏色啦，係時候搞埋紫色。唔係而家打到變晒水質添喎！屌，玩得太耐啦我 ，fuck！ 變晒水撩撩咁啊！而家，唉。熱到一個點喎，點擠啊？仲有咁多，我唔撈得落去咯喎！知唔知而家呢刻我望到啲咩啊？如果我將呢2個咧料溝埋一齊咧，就一定唔會死，即係嗰個質感咧應該係啱嘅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啦，呢個係綠色，呢個係紫色，你睇下少幾多？睇下少幾多？唉，我咧，冇技巧咁擠。擠完2篤垃圾，唉，我都已經好冇心情整，真心好冇心情整。點解每一嚿都好似一嚿屎咁？係因為真係屎。我見到咧上網咧就話燉一燉，咁佢就唔會太樣衰。不過其實都冇分別，睇下而家幾樣衰。當佢焗緊嘅時候咧，係時候整佢個餡啦。
開心啲，整甜品啊！而家整甜品啊！哇，整甜品啊，好開心啊！就算出到嚟有幾樣衰都好，你要知道呢，你都係食緊大量嘅糖同牛油，所以點都唔會差嘅個味道。OK， 嗰個牛油 cream 搞掂，呢個牛油 cream 係最冇瀨嘢嗰個。我對自己好失望，我真係對自己好失望。搞掂。整好啦。我冇影到最尾咧擠忌廉嗰部分，因為就太核突啦，真係太核突。你都知道我應該好心急咧，好想知道最尾嘅製成品係乜嘢樣。放心，我會俾你睇下咩樣嘅。我亦都會嘗試做第一次試味啦。我俾你睇下咩樣，同埋試味之前咧，我想講就係一開始咧，我覺得點解出街咧係買一個 macaron 係要20零30蚊，甚至乎去到80零蚊。但係我試完之後，我明係都唔係咁易整，同埋咧真係落好多糖。點解個 macaron 係需要落咁多糖嘅咧？咁亦都因為今次咧，我就對啲即係整餅嘅師傅，尤其是整 macaron 呢個甜品咧，係多加份尊重。因為唔係真係咁容易整。好啦，係時候揭曉究竟我啲 macaron 咧係整成點啦。噔噔噔噔，就係咁啦。即係其實我都特登拎咗一啲咧係比較好樣少少嘅出嚟，去夾埋俾大家睇嘅。有一啲咧真係好樣衰，我係唔想俾大家睇。即係佢個顏色一開始為紫色係好勁啦，但係出到嚟咧，可能因為佢窿邊嘅關係，啲紫色就唔係好上到。但係反而綠色咧，我落咗3、4滴咧。就係我理想嘅顏色喎，個紫色就反而似有啲粉紅色。一個恰當嘅 macaron 咧，應該係外脆內軟，而中間有香濃嘅牛油香味嘅。係時候試下啦，呢個真係第一次試食。完全出現咗咧，會話個問題。綠色同紫色係完全兩個質感嚟嘅，個綠色都還好，個紫色佢好似咬緊橡筋咁，好煙韌，好甜，哇！成個嘢都好甜，真係好甜。即係我呢度有另一嚿嘅 macaron 咧，我都唔想食落去，因為真係太甜，黐孖筋。你仲要整咗成扎，我又唔想抌嘢，因為抌嘢真係好嘥。我會唔會再第時候整呢個 macaron 去嘗試去整得好完美？我諗應該係唔會嘅。Anyways，總算整咗，係經歷過整 macaron，但我真係冇乜嘢講。OK， 下次再見，拜。Hello, darkness, my old friend. I've come to talk with you again.